好，大家好，而家應該係第6堂㗎啦。咁啦，好，咁就教大家呢，因為呢個邊呢，油顏色嘅呢已經好 perfect 㗎啦，我覺得啦嚇。陰影啊，呢度呢個位呢個圈呢，呢個圈已經係特別突出㗎啦。呢啲位呢，最嬲尾呢，再下一堂先畫俾你聽，要畫嗰邊線啦。而家就首先呢個花蕊啦。花蕊呢，我本身呢就已經溝咗一個橙色㗎啦，即係呢一個色油咗上去個底㗎啦。咁所以呢，而家呢我就溝咗一個深色呢個啡色，啡色可以用兩用㗎喎。咁啦，首先我用咗個啡色，淡㗎嚇，淡㗎嚇，好淡嘅啡色嚟油咯，已經油咗一次㗎啦。而家我油一次俾你睇點樣油法，咁樣咯。睇下先嗱，咁咧首先咧唔需要好大力嘅，好輕力，但係最重要支筆唔可以肥啦，支筆呢個位同支尖呢個位唔可以肥，因為畫線筆嚟嘅咁啊。首先就喺中間咁樣圓圈打一圈，打一圈，打一圈，淡嘅喎。溝水啊嚇，打一圈，打一圈，再打一圈，打一圈，咁樣打一圈，喺嗰個位打一圈，打底嗰個。嗱，呢個未有個範圍嘅，你唔好喺正中間，喺個中間上少少。嗱，呢個中間嘛，上少少，呢個中間上少少，呢個咧又係中間上。嗱，睇唔睇個開始化開啊？唔緊要，由得佢化開。嗱，呢個中間又上少少，呢個又係上少少，中間呢個中間嘅上少少。嗱，呢個中間又上少少，呢度咁樣，咁樣。好啦，由得佢化開啊！你嗰個感覺上不規則唔緊要。咁咧，最嬲尾咧，我哋係會咁嘅，咁樣。然之後咧就掃一嘢。掃佢嘅，而家唔做呢個動作字，唔做字，因為每一個鋥咧佢咪有個弧度嘅，弧度嘅，好圓嘅弧度，由得佢化開。嗱，呢個唔夠啊，多少少咯，由得佢散開，散開，散開，散到咁上下咧，咁佢就會有個圓嗰個，因為佢厚啊嘛呢個底，所以咧有翻咁上下，會散開一點點㗎啦。而家你覺得不規則㗎，唔緊要㗎，好，咁我又染翻其他啲咯喎。跟住咧，我隔離又溝咗啲黑色啊、綠色啦、黑色啦、少少啡色咁樣嘅。呢個咧中間咧嗰個鋥，頭先鋥嗰個係啡色嚟嘅喎，好淡㗎，就喺呢度打個陰影，就係呢一個啦。本來油咗頭先油咗橙色嘅，而家油多啲色，油呢個色，撥呢度三角，跟住就撥開佢。咁呢度有三角，咁樣又撥開佢，好，然後就再呢度一格、兩格、三格，呢度一格格㗎，一條條其實佢咧，sorry 啊，身上係嗰個係應該嗰啲花嘅咧，裏邊嗰啲鋥嗰啲一條條嘅心啊，咁樣。我要留翻一個位白色㗎嚇，最撚尾先至用散開佢㗎，由得佢。好啦，到呢個又有好輕微咁樣，本身我畫咗一次㗎啦，而家再畫多一次，咁樣畫一次，又撥開佢。好啦，撥到咁上下啦喎，呢個咧本身已經撥咗好多次色㗎啦嘛，咁我嚟咧由個位。因為你撥呢個咧都仲有少少色嘅，咁你就撥埋嚟呢度，有呢個位咁撥開佢。因為呢對花瓣後邊咧有個陰影嘅，少少算啦，唔使多㗎。咁呢度又撥開佢，好，到呢個啦，又有少少嘅，少少咁樣，又撥開佢。你有少少咧就 feel 到係其實有少少㗎啦。
哇，好微咁樣落筆啊！呢度又係，哇！唔知你睇唔睇到？我喺呢個位彎少少，就在呢度，再落少少，掃開佢。我呢支呢個筆嚇，咁樣好。然後呢度有朵花嘅反啊嘛，喺呢度有個影，多少少咁落去，好得咗。跟住就等佢乾啦噃，好啦，就到等佢乾啦嚇，就要染綠色啦，綠色。嗱，你睇一睇我嘅荷花，睇唔睇到呢個位？睇唔到啊？呢度，哦，咁整高啲，睇下先。睇唔睇到呢一支？咁樣啦，係啦。呢度係啦，咁我落咗嗰支荷花葉嘅個莖，咁啦，咁我頭先咧已經畫咗咧嗰個邊邊㗎啦，就用深色少少嘅啫。首先溝咗呢個綠色，支筆染咗啲色啦，厚嘅，咁我撥翻佢薄少少，又係要支筆唔好肥啊！我第一堂已經教過啲筆咧，索水咧、含水咧唔可以肥嘅，唔可以太肥㗎。咁咧，我呢個咧係淺綠嘅，就用咗呢個色。呢個屬於係翠綠啦，咁樣落少少，又再落揩少少灰黑咁樣，就有呢個效果噶啦，好重色㗎嚇。咁你就好重色之餘，揩翻落呢度睇下係咪你心目中嗰個色，係嘅咧，咁就啱㗎啦。咁啊〜支筆最緊要唔好太多水，包含嗰啲綠色同黑色嘅，然之後咧先至做我呢個動作，輕輕地綠色、灰色、黑色咁樣，跟住再度一度，揩少少，然後咧先至落筆，落呢度，好輕力咁落，好輕力咁落。好輕力咁落，咁樣，然後咧攞支筆掃嗰個筆，染色個筆，揩少少佢，一落你就有種透感。嗱，唔夠嘅你咪落多少少咯，咁樣，又再嚟個，又好似頭先咁樣，綠色再加灰黑咁樣，跟住再落少少，嗱，落返呢度。我就頭先畫晒一個㗎啦，而家我加筆俾你睇嘅咋。好，畫咗個邊，然之後咧，再用呢個推線嗰支筆一路咁推落去。咁，我呢個咧，因為畫俾你睇嘅咋，所以我呢度個頭咧落多少少咁咯。咁就係咁啦。好啦，等呢度乾未咧，我又睇下咯喎。咁呢度咧，佢乾啦喎，呢度未乾，呢度乾。咁咧，你又繼續一樣喎，睇下先呢度呢個係咪一樣咧？咁樣係啦，嗱，咁又用翻頭先嗰個效果啦，用支線筆染嗰個啡色。嗱，你見佢乾咗，你咪化開咗咯，係咪化開咗㗎？好啦，你化到覺得佢係有少少浮咗出嚟啦，唔緊要。跟住咧，你就溝綠色，攞一個綠色、深綠同埋淺綠一齊。好啦，你睇下啱唔啱色喎？我呢個本身已經有綠色嘅，睇下翹下，係咪同嗰個差唔多啦？好，再加綠色，再加深少少啦，就係我想要嗰個色啦。咁啊，你溝翻落去。
溝多少少黑色，再加少少黃色。嗱，你睇下，咁樣唔係結塔架好稀嘅咋。我畫呢啲畫呢，其實慢慢畫，你慢慢享受一幅畫，就唔係人哋啲快速啊嗰啲咁。係咯，因為你唔知道你自己嘅老師呢，你即係古代宋朝嗰啲老師，佢冇話俾你聽嘅，畫咗幾耐，可能畫幾個月。我試過畫一幅山水，日日畫1個鐘或者2個鐘咁，又可以享受自己畫嘅畫，又可以享受生活好多好複雜嘅生活。因為你知啦，對人好多人都係講話人呢係群體嘅生活、群體嘅動物嚟㗎嘛。我覺得未必㗎喎，我一個好孤一個人都 OK 嘅喎，個人嚟嘅喎。咁我當然都結咗婚啦，咁跟大隊啊嘛。以前啲人成日話要結婚啊嘛，其實我細個嗰陣時，我覺得自己一個人會開心啲咯。我又要就人哋啦，你知生活啦，又要同人一齊啦，相處啦。每一個人嘅成長有自己個人嘅獨立嘅思考、個人生活嘅，就係唔會好似人哋啲一般出邊啲人話咩唔係個個人係群體嘅生活啊嘛，咁樣講喎。其實當你要揾錢要生存嘅，咁你咪要黐住啲群體咯。但係如果你成長嘅地方唔係城市係鄉村嘅，其實你一個人生活都得㗎啦。你買啲菜翻嚟賣到錢嘅，買啲肉翻嚟，你都係自己一個人生活㗎啦，係咪先？即係簡單咁嘅諗法啦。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咋，我成長呢，讀書唔多，但係我自己淨係中意畫畫咯。喺畫畫途中，我攞到自己生命裏邊嘅一啲慰藉，係啦，所以我先至好中意，好寧靜。畫畫係我啲享受咁樣咯，就唔係速成班嚟㗎，我唔係㗎。咁你如果係要速成班，你要學啲嗰啲出邊啲學校嗰啲咯。我呢度就唔係嘅，我呢度純粹係享受生活，享受自己畫畫。正如有啲人去享受點樣種一盆好靚嘅花，咁一路睇住佢大，你都好滿足㗎噃。有啲人好中意睇一盆花已經好滿足啦。咁我又唔係種花啦嚇，我生活上冇咁嘅設施咁樣，咪唯有畫畫咯。攞少少時間，攞自己啲少少嘅錢嚟去買到自己想畫到嘅嘢，同埋而家畫筆畫眼，你睇下用咩筆嘅啫，用咩顏料，用隻紙，好似張紙都好平嘅。越係咁平，咁我咪又要挑戰下啊！我點樣可以令到張紙畫到我想畫嘅嘢咧？好啦，佢而家真正乾㗎咯喎。頭先我同你講，真係因為佢真係未乾晒。好啦。咁咧一樣好似頭先咁樣喎，但係呢個色咧就唔同頭先呢個啡色啦，一樣咁樣點落去。呢個係綠色嚟㗎嚇，深啲嘅綠色嚟㗎。就算呢個綠色咧同呢個色唔一樣啦，唔緊要。最嬲尾我係再一次咁油呢一個鋥嘅。點解呢個咁重要？呢個係好突出嘅色咧，係全朵花係最實嘅色嚟嘅。花瓣係薄嘅、透嘅。真係薄同透，你會睇到一朵花瓣咧，會睇到個後邊有幾多朵，有幾多厚嘅花瓣㗎。所以而家我哋又係咁樣嘅動作，同一樣就係咁樣，又係打圈，唔好喺個呢個嗱呢個係圓圈，但呢個圓圈啦，佢散開咗啦，喺頂圓圈嘅頂咁畫多少少咁樣，係咪？畫落去圓圈嘅頂咁樣。咁佢就會散開嘅咧，因為本身張紙咧厚噶嘛，咁樣畫開佢，散開佢。個底色咧，我之前嗰堂都講過，呢度油咗咧係橙、黃，係啦，啡，仲係深啡嗰啲咁樣，咁啦，嗱咁樣。打圓圈，再打多少唔緊要㗎，多咗都唔緊要，因為佢慢慢會滲透落去嘅。因為我本身呢個色，溝呢個色唔係實㗎啦，係咪越嚟越好深色咧？攤咗佢，等佢乾咗先，佢慢慢化開㗎啦，咁樣。好啦，
住就畫呢一個咯喎，畫呢度啦，呢度都乾啦，未得㗎咁樣。好啦，我就要咧另外一支筆啦。又係好淡咁綠色，啡綠啊應該係，我而家係啡綠啊，啡色嘅綠色，啡綠幾種色溝埋嘅，係暗暗地嘅，但係又有好光線喎。咁點樣光線呢？嗱，呢個位一路咁掃上去，我好淡㗎呢個色。咁樣，跟住用呢個，我游到嚟呢度嘅咋嚇，頭先有顏色，而家呢個分頁冇顏色嘅，推開佢，推到嚟呢度，推開佢，咁等個光，我要留翻一線嘅，因為本身嗰幅畫係有一線留翻，到呢度又係推開佢，呢個邊邊呢度。又係推開呢度咁樣，有啲毛咧甩得唔咩咁，睇唔睇到咧？啊，睇到得，好到呢度啦，又係有顏色嘅呢個嚇，由呢度流到落去，然後又推開佢，好淡好淡咁，由呢度開始，又係推開佢，跟住又係推開佢咯。好啦喎，推開個之餘，呢支筆咧仲有少少色噶嘛，推嗰支筆嚇有少少色嘅，又試係咁咯，又試係咁，有呢度由得佢彈翻開佢，喺呢度彈開佢，係啦，咁樣咯，然之後呢度又彈翻開佢，咁樣，自然咧，每一次你呢支筆咧，咁推開佢，嗱，咁就會有一個效果噶咯喎，呢支褪色，即係褪色嗰支啊，都有少少色喺度噶嘛，就係要嗰少少，咁就得噶啦。好啦，咁咧就到，好啦，到翻呢度咯噃。嗱，你見呢度啦，睇下先呢一個位，係啦呢度，咁咧，咁我咪整咗個邊嘅，咁啊中間透咗光出嚟㗎嘛，唔緊要，而家我哋就咁油啦，因為呢個色好薄㗎咋，好薄。好啦，出現嗱油咗先，等我油一油先。揾啲滴水。睇唔睇到我溝呢個色啊？睇唔睇到呢個溝個色，好薄嘅，好透嘅。然之後咧就咁油得㗎啦，唔需要推啊，因為佢好薄。油咗落去，呢個又係咁樣，啱啱好到正你自己心目中嗰個。筆咧嗱，你落筆嗰陣時咧，低啲壓落去多與少咧，就好影響你畫嗰個邊位咧會唔會過界啦咁咯嚇。我係唔會過界啦，啱啱好啊。有一次未得，而家一次等佢乾，有一次㗎咋。好啦，睇翻個花心呢個蕊啦，呢個就出咗問題啦。嗱，係我特登嘅其實。嗱，點解咁講咧？咁你有陣時落筆咧，啲顏色嗱，佢而家化開啦，唔好話乾未先，其實乾咗噶嘞噃，係咪咧？係咪實咗一粒嘢喺度咧？佢冇化開咁咧？第一次點解要整落去咧？佢化開咧，呢次咧佢溝個色咧，唔化開咧，有原因嘅，我特登俾你睇。嗱，咁佢咪實咗一粒咁樣彈到嘅，唔緊要。啱啱咧，頭先畫嗰個荷花嗰個莖咧，油咗色噶嘛，淡噶嘛。就係用呢個淡嘅嘅綠色，成個油佢，咁你自然咧就 feel 到佢，其實嗰個鋥出嚟，佢又冇事嘅噃，咁樣咯。
點解咧？因為咧你油翻淡佢，就覺得個鋥咧係收藏咗喺裏邊啦。嗱，睇唔睇到？我特登油翻到佢，嚟小心啊！呢度佢係尖位，你喺呢度尖位咁樣，係啦，好毛筆好好用嘅真係。嗱，佢尖位呢度咧，尖位咁樣兜，又轉一轉位，轉支筆，咁樣就可以兜到㗎啦。嗱，到呢度又係。有陣時支毛筆咧，你用得多咧，佢就會話俾你知啊，呢度轉彎啦。嗱，頭先我咁樣噶嘛，轉一轉支毛筆向呢個邊散大啲咁樣，嗱就可以壓落去，又可以畫晒啦。咁樣包翻自己，係咪啦？咁佢實咗嘛？而家我再油多一次，再唔得就再油多一次，咁咧，然後咧你就用再深色啲嘅筆咧，乾咗之後咧，再深色啲咧。然後再入翻佢，跟翻呢個色，畫多幾次，然後等佢乾咗之後咧，你真係加一點鋥上去就得㗎啦。咁仲要咧，最嬲尾咧由呢度咁樣畫一個圈化開，應該有白色嘅，你唔使驚咁深色喎。最嬲尾咧係加塊白色嘅毛喎，你知嘅，嗰啲荷花咧中間係有啲白毛嘅咁樣咯。好啦，到呢個位，呢個位都要嘅噃，呢度。同呢一度加翻佢，好啦，要分染開佢，咁樣，咁你就會覺得有個層次喺度噶啦。其實一路以嚟咧畫呢度咧畫咗好多次都有個層次，喺呢個咧畫到實晒嘅啫。但係點解要呢個要畫實晒？最嬲尾你就會知點解噶啦。好啦，今堂咧就係咁多啦，下次再見啦。拜拜。